今日咧嚟試下呢一個江浙菜。咁咧未點菜之前咧，我咧通常咧就食咗呢個吸油丸先嘅，要打定底。いただきます。食嘢啦！食嘢啦！開飯啦！第一道菜咧就係呢個海蜇頭，好好味啊！呢個龍井蝦仁啊，我最中意食嘅小籠包，點啲辣椒油先嘅黃魚。成日有人問我咧，呢個吸油丸究竟係乜？其實我平時食嗰粒吸油丸咧係仙人掌嘅碎取嚟嘅。我而家咧試下咧倒呢個油同水咧係溝唔埋嘅，咁咧我倒啲辣椒油落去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佢浮咗喺個面嘅。哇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咧就抌一粒落去，咁就模擬咧嚟食飯之前啦，我哋咧食兩粒吸油丸打底。仙人掌嘅粉末咧，而家咧就喺個杯嘅水面啦。好啦，我哋等一陣啦。我睇下幾大嚿。呢個吸油丸咧，就將嗰啲油分咧就吸咗落個杯底，睇唔睇到啊？想問下，其實要食幾多粒啫？其實唔係硬性規定你食幾多粒嘅，係視乎你嗰日嗰餐飯咧係有啲乜嘢嘅餸咯。如果比較油啲嘅，咪可以自己選擇食多少少咯。係啊。咁我哋新年嘅時候咧，你知食好多糕噶啦。咁我同我仔兩個就好中意食嘅。我哋加埋食10底糕。咁但係咧係唔會脹過個肚嗰陣，同埋去廁所係好暢順。